有 hello，我今日就係會用呢包嘢嚟餵啲貓。如果我可以餵到幾多隻貓嘅，我都唔知。哇！呢啲貓糧原來咁細粒嘅啫，睇下可唔可以餵得到啫。哼，佢真係食啊！叻女，你係男仔定女仔嚟㗎？咁都睇唔出，死蠢！掂喎，我又有幾粒啊？嗱，你好乖啊！你叫咩名啊？全黑色，啲毛幾靚喎，我就叫你強仔啊，好冇？咁老土都改得出，好唔好啊，強仔？哇！估唔到呢包嘢20幾蚊，入邊都唔少嘅，我諗都有100幾粒，75 gram。慢慢食啊！咦，佢唔肯食喎，係呢隻先會食。呢度啊，阿強仔會食，但係你唔會食嘅。嗨，你個頭咩？你叫咩啊？你叫一強，佢叫二強，佢係女定男嚟㗎？一睇就知道係男啦。哇！呢隻型格喎，俾糧佢都未必食啊，唔騷我添喎條頭。傾下偈先啊！好，我要試下用一粒糧。可能佢呢度唔係手語區啊。嗱，我再俾少少你啊。佢好中意食嘢喎，佢餵食貓嚟嘅應該。呢隻係二強喎。嘿，強2，你叫咩名啊？叫聲大佬啦！佢肯食啦，佢終於都肯食啦。喂，呢度，我唔知你叫咩名啊？佢唔騷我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黑貓嚟嘅。有冇第二啲貓嘅咧？好冇味啊 ？OK 啦。今日下午茶好彩見到我咋，我見到有個兄弟好似佢想餵隻黑貓。我又見到一隻啦，哇！你匿得咁埋嘅？咦，佢掘緊嘢喎！我懷疑佢一家人應該係埋藏咗啲嘢喺個泥入面，應該要藏寶喎，我覺得係應該。你有咩喺入邊啊？阿麗珍，我又改咗新名啊，同你。唔好煩我啦！你搞緊乜嘢啊？你搬屋啊？拜拜！我終於俾我見到一隻乳牛貓啦，係咪叫乳牛咧？兄弟添喎！我哋係兩姊妹啊！喂，好多兄弟啊！呢度好味啊！好味啊！佢話倒少少俾你啊！哇！你哋係咪兩姊妹嚟㗎？你哋唔好客氣啊！請你哋食啊！咁我唔係啦。超得意！喂，後面嗰位點解唔咁客氣嘅？唔夠膽嘅佢，唔使客氣喎。我始終有少少怕醜。你眼瞓啊？咦，乳牛媽個樣好似想捉嗰隻雀，想食嗰隻雀喎，應該。咁容易捉到我咩？你睇到佢個步驟啦，慢慢移近去左上角嗰隻雀啊！冇錯啦。
開始有啲反應啊，會唔會咧？佢會唔會飛過去咧？仲唔跑過去嘅？伊比亞，我而家捕捉到佢好似想伊比亞辣嘅，哎呀，走甩咗啦！財經巴閉，會唔會跑過去啊？冇咯。咦？但係呢個係咪兄弟嚟嘅？呢個想捉啊！佢想捉啊！佢想捉雀啊！捕捉佢都捉雀啊！捉雀！隻雀喺邊度啊？冇料到喎，失敗咗呢單生意定？咦？咁啱見到你嘅？嘿，識唔識啊？第一次見到你養貓啊？識唔識啊？出嚟啊！最衰係你，邊度仲有出嚟啊？啊！哦，唔食啦，走添啊佢。哇！又無端端彈咗隻唔同款嘅，講嚟聽下叫咩名？我叫瀟灑，喂，食唔食啊？有糧啊！又多一隻肯食我俾嘅糧，幾型啊！呢兩位，哇！嚇死我！唔使驚啊，唔使驚啊！我唔係過嚟傷害你㗎，只係餵你食下午茶㗎咋。啊，食到而家都唔停喎。Hello，唔好埋你啊！對你唔係哇！點解升得咁高嘅突然間？伸懶腰啊！食飽啦，拜拜。大家姐走咗，你就肯食啦，係咪啊？食啦，慢慢食。醒字派喎你嚇，呢個叻你。臨走又俾我見到你，走得快好世界，使唔使走得咁快啊？呢隻係另外一隻嚟嘅，咁鬼驚，擺晒喺度。呢隻嘢好似想食咁喎，咁叻嘅，你咁醒嘅。好想你就擺近啲。我諗住預備走，倒埋呢度，跟住你又出現咁叻嘅，嚟啦，唔好客氣啊，唔使客氣啊，慢慢食。呢隻牌子有料喎，雞味係得嘅喎，真係。下次試下第二隻味先，俾啲雞味係咪好食啊？